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ove to Learn。今日係我哋 AI 學習之旅嘅第一課。開始之前，先問大家一個問題：當你聽到 AI 呢兩個字，腦袋裏面浮現嘅係咩畫面？係唔係電影裏面嗰種會行路、會講話，仲會毀滅世界嘅機器人啊？如果你係咁諗嘅，唔緊要。好多人第一次聽到 AI 都係咁嘅感覺，但今日要話你知一個好消息。AI 根本唔係你諗嗰樣。AI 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嘅縮寫，中文叫人工智能，聽起上嚟好厲害，好遙遠，係咪？但換個講法你就明啦。AI 就係一個會學習嘅助手，就好似你請咗一個助理，你話佢知點做，佢越做越熟練。AI 都係咁嘅，你給佢資料，佢從資料裏面學習，然後幫你做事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多人以為 AI 係最近先出現嘅新東西，其實你每日都有用晒，只不過你唔知道啫。我哋嚟睇睇呢幾個例子。第一，手機導航，你打開地圖，輸入要去嘅地方，佢即刻幫你規劃出最快嘅路線，仲會提醒你前面有測速拍攝，或者呢條路比較塞車，幫你換一條。呢個就係 AI 喺背後分析咗成千上萬條路況數據，幫你揾到最好嘅路。第二，手機相冊嘅人臉分類，你有冇發現手機相冊會自動將同一個人嘅相放埋一齊，你唔使一張一張去分類，手機自己就幫你分好晒。呢個亦係 AI，佢學習咗呢個人長成點樣，然後將所有佢嘅相都揾出嚟。第三，語音助手，你對手機講打電話俾女兒，佢就幫你打咗。你問佢今日天氣點啊，佢就話你知今日會唔會落雨。呢個亦係 AI，佢將你嘅聲音變成指令，然後執行。咁 AI 唔係咩呢？ AI 唔係一個裝喺盒子裏面嘅機器人， AI 唔係一個有自我意識嘅東西， AI 亦唔係嚟取代你嘅。 AI 就係一個工具，就好似當年電腦出現、手機出現咁樣，佢係一樣新嘅工具，用嚟幫你生活更方便。而家我哋一齊嚟做一個好簡單嘅實驗，請你攞出手機，打開你嘅相冊，揾下有冇一個叫人物或者人像嘅相冊，撳入去，你會睇到手機自動將唔同嘅人分成咗唔同嘅文件夾。呢個就係 AI， 佢就喺你嘅手機裏面靜靜地幫你做事。如果你揾唔到，唔緊要，課後我哋會將步驟用圖文嘅方式放喺說明欄，你可以跟住做。今日嘅小任務係打開你嘅手機相冊，睇下 AI 幫你分咗啲咩相。如果你發現咗啲咩有趣嘅，歡迎喺留言區同我哋分享。記住今日嘅重點， AI 等於會學習嘅助手，係工具，唔係機器人。我哋下一堂見。